陣，好啦，完咗。我好肯定嗰個死亡嘅日期就係10月19號。點解咧？由10月19號開始咧，李春基就冇再出嚟報新聞啦，又係因為領導人死咗，佢要開始練習啊！你知唔知啊？我點樣報道啊？領導人嘅死訊要開始練夠2個月啦，跟住佢就話報得好，個死訊可以公佈啦。佢話事嘅啫，唔係專登等啊！李明博生日，唐英年你真係大不韙，連李明博都取消嘅慶祝活動，你竟然仲搞造勢大會，真係離晒譜。星期1至5每朝7點半至10點，黃洋達早朝天下，香港人網早就咁講。林宇陽、慢必、星屑醫生、馬草泥、劉墉，仲有袁黎明同靳文之，同你一齊打造妄想最大黨。好啦，繼續妄想最大黨啊！梁振英同埋唐英年都叫宣佈咗啦，即係搞咗又造勢大會啦。係新嘅民望又好似未出喎，係咪？即係 after 北區政綱同埋會展嘅大會都仲未出，未出，但係估計應該都唔會有太大嘅變化，我估計。因為即係譬如我到現時為止，譬如我自己接觸啲朋友啦，都係多啲人支持梁振英嘅。真係啊！真係，而且咩朋友嚟㗎？冇啊，即係我係你朋友，唔係你呢啲啦，係即係好多即係譬如公司啊咁樣咯，搭的士嘅時候同啲的士傾得多，或者公司啊，或者即係好多呢啲即係唔係太關心政治嘅，但係當然唐英年同梁振英梗係知道邊個啦，咁都係梁振英比較多人支持，而且咧亦都未聽到譬如有任何人開始倒戈。即係個重點係更加未聽過有人話本來都支持梁振英嘅，而家我都係支持翻唐英年啦，更加冇聽過。咁所以我估計咧，其實應該暫時個變化唔，即係個民望唔會一個好戲劇性嘅變化，除非有啲咩大嘅醜聞啊，係啦，被揭露出來。我覺得有權何俊仁嗰啲會多咗，即係馮檢基嗰啲會多咗啲。你個底細啊嘛，係啊，6%，咁所以都係會升啲咯。係咯，係啊，嗱，我手上有一份咧，就係小童葵會做嘅，就佢做僆仔嘅啫，12歲到21歲嘅青少年，就喺12月5到12月15號做嘅，都幾近嘅吓，咁啊800個 sample 啦，好有趣，認知程度咧都係梁振英高過唐英年，呢個就幾奇怪，好奇怪啦，因為如果嘅見報率咧，今日我啱啱睇咗一份見報率嘅，咁啊梁振英係入唔到10大嘅，即係如果講2011年嘅見報率咧，最高嗰個叫司徒華，咁要可以理解啦。最後呢3，但係唐英年係政務司司長嚟㗎嘛，係，咁係咯，嗱理論上對於一個小市民嘅認知程度，應該係對唐英年高啲㗎嘛。但係你梁振英係最後呢3個禮拜，即係近呢3個禮拜，係多咗封面啦，即係你等於黑哥一樣啫嘛，你去到最後嗰個禮拜衝刺先中嘅啫嘛。咁嗱，梁振英嘅認知有79.8，唐英年79.3，雖然就相差好少，但係我嘅意思係應該係唐英年拋離先至啱。何俊仁就31.7，馮檢基22.4，咁但係咧都會投票。投票投俾邊個咧？都係梁振英高啲㗎，33對19.6。係馮檢基同何俊仁加埋得2.9啫，好有機會有倍數。其實我覺得即係對我即係呢度我都要加一句，即係講真，有時民主黨你而家搞啲咁嘅嘢啦，首先佢已經同卿姐講個 criteria 已經係違背咗啦。第二個其實佢低過梁家傑5年全選特首，低好多。嗰個支持度係低，你應該收兵添嘛？係啊，係應該收皮。即係佢呢一個錯覺就俾人覺得冇人支持你泛民主派咯。冇錯啦，咁就更加突顯到呢個特首選舉其實係公義嘅咯，因為好有認受性咯，因為有競爭咯。唔係，所以咧呢個而家我哋而家玩緊呢樣嘢，即係有豬有狼咧，佢真係反映到一樣嘢。嗱，你睇埋另一個數字就係當選機會率。當選機會率咧，啲小朋友咧就話梁振英係21%，係啊，唐英年係58%。冇錯，咁呢個好個心水好清，好清楚。但係你話香港人現實，有啲人咪現實，即係當佢嘅機會率高嘅時候咧，你就會支持佢多啲㗎。但係就唔係，係啊，冇錯啦，啱啦，你呢個分析即係完全對晒啦，即係唔係話嗰啲人係真心真意唔支持何俊仁同馮檢基嘅喎，因為佢明知喺個當選機會率唔同嘅情況之下咧，佢都係多支持梁振英嘅喎，即係證明咧佢哋係唔會睇佢當選機會率嘅喎。如果佢真係覺得佢好支持嘅，就算我知道何俊仁同馮檢基做唔到嘅，我都會支持佢。係啊，但係都係得2.9% 咯。咁其實就唔好出嚟顯勢啦。所以呢個就好反映到現實喎，即係香港人係好實在嘅。你要佢俾錢買大細咧，係
就一定係買晒唐英年嗰度啦。睇嗰個英國博彩公司啊，有係1倍1.4啊，1.幾喎。係啦，咁啊唐英年好似3倍至5，唔係唐英年1倍1.幾。梁振英係3倍左右嘅。係啊。咁而何俊仁就係901倍咁樣啦。嗰啲小到馮檢基就999倍嘅，係啦。嗰啲葉劉話咗唔選都仲高過佢喎。講係啦。翻頭價，翻頭係啦，你翻頭選㗎嘛？喂，唔係㗎，你諗下嗰兩個如果突然間一個唔覺意瓜柴，咁你買嗰下計㗎嘛？係啊，咁但係你就算你話咗唔選，係啊，所以都係分頭選。梗係啦，因為就算佢譬如你話嗰兩而家啲狼豬，再加埋嗰兩個阿太，就算一齊瓜柴，都唔到嗰兩個贏㗎嘛。其實有第二啲人標出嚟㗎咯，所以嗰個賠率係啱㗎。都係無論賠率同咩，大家都好心水清㗎。你都講得好啫，因為咧我哋嗱未透露得年宵，我哋會有一啲特首選舉嘅產品會推出啦。咁我就會諗咁葉劉又話唔選范太又話唔選，范太又話唔會主動去爭取呢個支持。咁但係唔係喎，即係劉墉嘅講法就係，咁到時可能兩個人有大醜聞，或者兩個人泥漿摔角，摔到咧即係裙拉褲甩。係啊，全部都錯失咧，咁點搞？咁葉劉實翻出嚟選㗎喎，即係未到最後或者未到，而家何況入閘都未入啊！截止入閘應該係選舉前之1個月。定3個禮拜前啊，即係你講爭取提名啊嘛。係啊，可以好短。最後即係除非我今日唐英年就話嚟報交咗600個咁樣。係啦，咁咪棘住啦。就講完啦，即係就唔使再選，唔使做呢啲咁嘅調查啦。唔係600個都唔係，你要加1051個咧就真係唔得啦。我加咗600個我都仲可以爭取其餘嗰105個㗎。係啊，都105個啫嘛入閘。係都唔係，其實老實講，即係就算你交600個，嗰600個可以唔係全部投你嘅，即係。但係如果佢爭取咗1051個嘅話咧，就真係冇啦。1051個即係變咗入唔到最多係149個。係啦。咁但係唐英年嘅造勢大會都冇乜特別嘅驚喜啊，全部你哋估計，即係佢之前出嚟講咗出嚟撐嗰啲就有出嚟，但係冇講過撐佢嗰啲人咧就冇話有啲咩大人物再出嚟啦。即係黎軒嗰啲咯。係啦，係咩？係啊，黎軒佢有去啊？係啊。我冇留意呢啲即係綠葉添。應該做翻個 feature。我覺得嗰啲先好睇噶嘛。唔知你哋有冇睇啊？老公都有去啊。知邊個老公咧？唔知啊。魯平個仔老公咯。係咩？係啊。所以就係老公都有去，咁應該老公係姚國個老公啊嘛。邊個姚國？姚國拉小提琴嗰個咧。姚國係。咁老公都有去，咁你話魯平係挺亮嘅。咁如果老公都去埋嘅時候，即係都係挺堂咯喎。都係挺堂喎，咁唔係，咁兄弟都可以唔同啦。即係個羅密瑞都。即係兩霍家都參加查。係啊，就係咯。但係超瓊話冚家支持喎，同埋四大同埋阿冚家支持佢哋爭身家，冚家支持唐英年啊，係啦。但係嗰個 party 就真係冇乜驚喜啦，仲俾人話冇氣氛啊。咁你想 expect 啲咩啫？我真係唔。但我覺得最失敗係嗰啲名人嘅口去讚唐英年嘅説話都冇生輝咯，除咗黎明之外。係。而任志剛讚佢都係讚佢話佢咩，即係唔會報復啊！影嗰幅即係惡搞幅長相就係咁，即係一個人你挖啲嘢出嚟讚佢，咁嗰個真係唐英年嚟㗎嘛，大佬啊！你真係冇功績㗎嘛。唔係，你會見到其實而家唐英年嗰個陣營咧，根本上都唔特別再走去讚唐英年啦，因為其實發覺咧，你讚佢，你反而唔受啊。即係你其實好似你周星馳都讚到好勉強啊，揾唔到嘢讚，攻擊對家咯。呢個就係即係任志剛嗰個最強極烈嘅攻擊啦，即係開始就係話會唔會報復啊乜乜，其實就係暗示對家係點樣咯。我最搞笑呢個揾嘢讚陶傑咁啊，佢一定係唐營啦，係啦，係嘛？佢揾嘢讚佢話佢哇勁啊！佢即係一擇咗日開呢個造勢會咧，就黑死咗金正日。哇！呢個我諗唐英年都唔夠膽認啊，大佬。佢只係行運嘅，咁佢可以你話佢扭正咗個財政預算。喂，呢個都可以走去問下佢喎。喂，阿陶傑咧話咧，你一出嚟參選就黑死金正日喎，你覺得呢個係咪你嘅功績啊？我覺得呢個即係走去問，我諗唐英年答咗嚟。唐英年上嚟，大家。佢冷不防你會咁樣問佢。唐英年將個財政預算由虧轉盈啊嘛。係。咁所以唯一係呢個咯。咁但係即係又唔到佢。即係呢句説話就有即係唔係太正確。即係唐英年做咗財政司司長，香港政府嘅財政儲備由虧轉盈。我梗係明白嗰個事實係咁樣啦。即係但係如果你數嘅功績，我而家話俾你知，即係我而家真係問你啊，你唔好話佢好腳頭咯，唐營定梁營定係
但反而好腳頭呢個係有人提出過嘅，如果我冇記錯，係好早期啦，係啊，我唔記得邊個提出好腳頭啦，真係。係啊，都係佢個班。但我叫你提，你都提唔到啦。即係你唔好話任志剛啊，話黎明嗰啲，咁佢真係冇啊嘛。冇咩，真係。佢做過乜我都唔記得啦，唔好話佢有冇正職啦。即係呢個。梁振英就攻擊咗好多佢做過而做唔到嘅，冇錯。譬如咩扶貧委員會啊，人口政策聽講，即係又係佢。係，其實825而家都不停要呃翻落佢身上啦，係咪？係咩？係，梗係啦嚇。咁都始終係董型噶嘛。咁所以即係攻擊，即係而家所有唐英人咧，主要就係用攻擊，就唔係去讚自己啦，因為真係讚唔到嘅，讚咗反而有反效果。呢個係佢哋已經發覺咗佢哋嗰個選舉策略，我覺得。咁啊，繼續期待嗰個民望調查。啦咁啊，講翻啲關於種票同埋區選嘅事件先。係嗱，如果大家各位兄弟手足要提選舉呈請嘅咧，就係要選舉之後，記唔記得邊日選啊？大家仲11月6號，11月6號咁計埋嗰啲頭頭尾尾越大越細咧，就要喺1月10號之前提出選舉呈請噶啦。有冇需要？有冇需要？冇。咁而家咧，第一個舉手話要。一定會提出選舉呈請嘅咧，就莊榮輝啦。莊榮輝邊個咧？莊榮輝就係民主黨喺西環對呢個張國軍嗰個嚇，佢就係以24票之差落敗咗俾民建聯副主席張國軍嘅。咁佢裏邊嘅奇異地方就係有6座已經拆咗個大廈，竟然發覺118個選民去投票。嚇，咁呢個佢就想用呢個咧嚟到做佢即係選舉呈請嘅理據，但係呢118個喺空中樓閣嘅選民，到底有冇去投票咧？而係未知喎。因為選舉事務處唔公開呢個資料嘛，佢淨係會話俾 ICAC 聽啊嘛。咁呢條先啱嘅。所以有人就話咧，佢上次喺京士柏個 case 同埋美孚個 case 就高調處理咗，即係拉人啊、宣佈啊咁樣。之後咧就放軟咗手腳喎。所以導致咧莊榮輝能唔能夠有充足嘅理據去提出選舉呈請咧？呢個係一個咁唔係嘅，咁你提出咗選舉呈請，咁個調查嘅責任啦，或者即係你可能甚至要去報 ICAC 嘅話咧，咁就喺執法機關身上啦。咁你可以有合理嘅懷疑嘅。咁如果以嗰個票數相距咁少，而真係有百幾個咁樣嘅中票，所謂中票嘅情況嘅話咧，咁佢的而且確係有佢起碼表面嘅證據。我哋都估咧，佢申請法援去做嘅。咁根據個比例咧，即係118個人裏邊有幾多人投票咧？根據嗰個投票百分比啫嘛，咁一定多過24個人去投票咯。即係如果個 pool 呢個就 project， 但係呢個 project 就唔成立嘅，因為嗰個真係冇咗人噶嘛，嗰棟嘢係。同埋最緊要你都明白，即係你點樣係 defeat 咗自己？唔係有啲人可以計數嘅，即係嗰棟嘢裏邊有即係幾耐拆嘅咧？即係幾多年之後拆，係咪07年之後先拆嘅咧？咁你有得計數噶嘛？咁嗰啲係咪新登記選民？你又再計數咯？係啦，所以唔可以咁。譬如問到德哥會唔會提出選舉呈請啦？德哥嗰個好似有份工啦嘛，唔會啦。嗰班人好似係冇投票嘅啫，係啦，辦事不力嘅。因為其實咧，最大嘅問題就係即係之前咧，即係不停咁揭出有好多中票嘅個案咧，佢只不過係有登記做選民啫。如果佢基本上係冇去到投票嘅話咧，其實咧即係佢唔會影響到個選舉結果噶嘛。係都未到嗰個，即係如果佢係登記咗做選民，但係冇投票，好似都唔係 ICAC case 添啫。咁又唔係入罪。佢喺登記嗰一下，究竟佢係咪真係住喺嗰度咧？呢個都係關鍵。反而呢個係重點。我仍然可以係中票，不過嗰日要翻深圳揼骨，所以冇投過票，可以係咁樣。咁但係佢中嗰下佢仍然係有翻，反而呢個先係中。即係佢中咗，但係冇開。但係你中邊個中，你未必查到啦。幫邊個當數邊個候選人？係當然好難啦。京士柏嗰個佢對手都話，我都有投訴過人中票喎。咁所以梁平其實而家好難拉㗎，你都未必點拉。我點知啫？我唔知，你點樣證明我知道嗰個地址啫？其實而且你地址亂寫得㗎啫嘛。係啊，我知道嗰棟樓乜天樂廣場咁樣幾樓幾室都得。我寫香檳大廈都得㗎。係啊，咁所以呢個好難證明㗎嚇。關於中票呢樣嘢咧，原來商台咧就搞咗個叫做杜絕中票運動，就叫嗰啲政壇嗰啲人咧去錄呢個杜絕中票宣言。係咁理論上咧，就應該係無分左中右咧，都會即係肯錄㗎嘛，因為民建聯都出嚟即係反對中票，又話要徹查咁成啊嘛，黑心農場。係啊，但係咧葉國謙咧係拒絕呢個錄呢個
杜絕中票宣咁言。有咩理由咧？係咪因為佢唔係主流傳媒咧？或者我唔中意晴朗呢個節目咯？係都可以啊。咁係啊但係咩？我佢冇講。冇講。如果我係葉君，我自己錄喺自己個網嗰度播咯。係，我唔使用你個專。係啊，我反對唔一定要簽你嘅專。係啊，即係我佢錄呢個你個晴朗嘅杜絕中票宣言，咁未必係即係我係因為我自己識心中有鬼，講唔出講唔出呢一番説話咁樣。不過佢搞呢個我覺得都 OK 幾得，而且想做一個照妖鏡或者做呢個留下呢個聲音嘅記錄。即係第時如果發現咗係你哋自己有份嘅，你又講咗呢啲説話嘅，咁就即係醜態不露啦。其實有乜點啫？我杜絕你，最後都唔可以 prove 都係我中噶嘛。我贏咗個選舉唔代表我中噶嘛。係呢個。咁我錄嘅有乜所謂啫？好，咁仲有一個題目可以講下嘅，就係呢個新，唔係成日都講新啊。係啦，就工黨。其實呢個題目應該一早就講嘅，其實都講，即係我哋不停都，唔係即係呢個節目一早講嘅，因為呢個都真係一個即係新成立嘅政黨。係即係妄想最大黨，香港從此又多一黨啦咁樣。但係就好多人覺得多咗又如何咁樣嚇？對於整個政治生態或者香港嘅政治嗰個 dynamics 有啲咩嘢嘅影響咧？你睇翻嗰啲報道都知㗎，即係完全係冇 impact 㗎喎。嗱，即係我最記得就係當年公民黨成立啦，係一件事嚟㗎，即係大家對嗰個黨嘅期望係好高啦。咁但係你相對翻睇翻工黨成個成立嘅架構啦，或者係成立成件事啦，你對比翻當年公民黨成立咧，哇，差天共地。嗱，唯一咧就特別嘅地方係睇咗呢個工黨嘅架構啦，主席李卓人啦，3個副主席其中一個何秀蘭，一個張超雄啦，咁同埋楊海欣啦，咁另外阿張國柱就係紀律委員會主席啦，即係所謂黨鞭咁樣啦嚇，咁即係呢個3個立法會議員都係喺主要嘅職務度啦。有一個我留意，其他就即係其實根本就係職工盟嘅。係啊，所以文匯報日就話佢係職工盟嘅咩翻身，咁你都好難啊，借屍還魂啊，你好難即係阻止人咁講嘅，咁即係人民力量都話係社民連分裂。呢個我哋絕對反對啦，係啦，係咪先？咁但係即係譬如你秘書長係嗰個職工盟統籌幹事，咁另外咧執委有好多職工盟副主席郭少傑啦，跟住職工盟成員啦，仲有係新巴職工會理事長啦，即係鍾崇輝啦，係咪？咁另外仲有好多都係啲職工盟旗下嘅工會嘅一啲主要參政比較熱烈參政嘅人士做咗組成嘅執委嘅，咁呢個都唔特別。特別嘅一點咧就係咧有一個街坊工友服務處勞工事務幹事，可以嘅咩？職工盟唔係啊，工街工。如果冇記錯，街工係否決咗佢哋旗下任何嘅成員參加呢。否決咗組織，亦否決咗梁耀忠，但係其他人用個人好似就冇即係冇去咁樣討論。明白。我覺得工黨嘅出現，其中一個可以影響叫做香港政黨政治生態，就係會唔會加速社民連嘅泡沫化咧？你知而家有4化噶嘛？係，其中一化我哋就唔同意啦。咁呢個唔其中一化就係社民連泡沫化。咁佢嘅由佢黨徽嗰朵橙玫瑰咧，就好似係即係好似都係向社民連，因為佢都係擺出社民理念為佢哋嘅黨嘅路線嘅，咁會唔會吸納咗一啲原社民連嘅支持者咧？咁樣會唔會人民力量有啲社民連嘅支持者都會俾工黨吸引咧？咁樣人民力量可能難啲啊，因為人民力量其實本身唔係佢喺個，尤其是即係譬如喺工人嗰個立場上高，係即係工人嗰個立場上高啦，或者即係喺整體經濟民生上高嘅議題上高嗰個左右嘅問題咧，冇咁窄嘅，即係冇咁局限嘅。咁但係工黨同埋社民連呢，的而且確咧係會有一個所謂重疊。而佢裏邊啲重要人物都有前社民連嘅成員。當然係啦，但係個問題個重點，我又覺得唔係咁。即係有時我覺得香港嘅好多政治討論咧，就係都要睇下支持開嗰一啲黨派嗰啲人，佢本身係咪對於呢啲問題係好關注嘅？即係譬如支持開工黨嘅人，其實咩都係即係一啲工會啦，或者係李卓人啦嘅支持者啫嘛。其實咁。佢哋會唔會對於所謂即係社會民主主義有太大接近邊個係社會民主主義嘅大旗先至係正宗咁樣？Who cares？即係佢哋唔 care 咯，係嘛？調翻轉頭咧，佢嘅長毛加入工黨咧，嗱長毛加入工黨咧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如果我冇記錯啦，即係長毛其實對於即係所謂工會主義一種形式，即係工會主義啦嚇呢一種嘅形式嗰種社會民主主義咧，其實佢唔係太認同嘅。佢亦都講過好多即係會
好容易俾工會係壟斷咗嘅，即係嗰個政治議題嘅問題，佢都唔係好認同。咁所以咧，佢都會係有相當大嘅唔同嘅分野。但係問題咧，我覺得即係呢一啲政治討論咧，似乎唔係話太 relevant， 因為正如頭先所講，嗰啲本身佢哋嘅基本盤係咪會對呢啲嘢咁關注咧？我好質疑。同埋即係喺香港呢個政治生態咧，始終都係對人都有對事。即係你問翻每個黨嗰個政治理念，其實佢哋唔係咁熟悉嘅普遍嘅選民。即係你問下佢哋嗰個黨個牽頭人物係邊個，咁會直接到影響到選民嘅投票嘅意向。唔係啊，而家咁啦，嗱，人民力量成日排第尾咧，嗰啲認知咧就話新成立啊嘛。咁而家有個工黨俾你比較下，即係立法會議員又係差唔多，佢多我哋一件啫咁樣。好少排第尾嘅喎，我哋好過新民黨嘅喎。一時時啊，唔係新民黨彈咗上去啊，最近。唔係我哋少過葉劉淑儀，但係好過新民黨啊嘛。唔係，總之即係多個差唔多嘅，咁睇下個認知佢哋能唔能夠好短時間喺即係呢個唔係呢個討論建基於你信嗰啲所謂嘅咩中大民調啊，係啦，冇錯，即係對於個政黨嘅認知程度會係會即係有個比較。但係其實譬如今日啱啱睇到新聞片出嚟示威嗰啲都係職工盟出嚟示威，又唔係工黨出嚟示威喎。係啊，咁呢個所以係即係職工盟咧，即係咧佢有個傳統咧，就係佢即使參加咗個組織咧，佢都不停自己搞嘢嘅，包括即係以前前線啦，都係咁樣嘅。咁所以咧，佢究竟可唔可以繼續可以咁樣，即係同工黨嘅磨合係點樣咧？都係即係要睇清楚。不過我覺得咁啦，即係工黨呢個所謂成立咧，即係起碼佢對於一啲真係對某啲政治議題好關注，好認清，要對於個政黨嘅立場咧好清晰嘅咧，嗰一啲嘅選民咧，咁的而且確係即係聚咗焦啦。因為以前譬如社民連啦，即係社會民主主義啦，咁其實雖然會幫基層市民發聲啦，但係佢係咪即係嗰個工人階級嗰個形象並唔係特別鮮明嘅。咁所以咧佢呢一種就可以話係喺即係左翼上嗰咧再特別要灌注咗一個工人階級嘅呢個咁樣嘅定位。講啲實在啲，唔好咁理念型啦。就上次我話李卓人咧，佢就即係個報道就話佢會留翻喺新西嗰度選，所以咧張超雄咧就可能會逼過新東選啦。咁但係呢個禮拜我聽到啲講法咧，就即係覺得李卓人應該讓個新西俾呢個張超雄。以李卓人你嘅整體社會知名度咧，其實去新東選咧都機會係大過張超雄嘅新東選。當然係啦。咁但係李卓人點解佢想留翻新西？佢個藉口就係話，因為我出咗嚟選區議員啊嘛。係。如果我選唔到，我又離棄嗰個區咧，去咗新東咧，咁我咪即係覺得離棄咗我啲選民，即係可能你啲人又會咁問佢噶嘛。咁所以咧，佢就有呢個保護傘咧，就可以留翻喺新西嗰度選啊咁樣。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就唔好搞政黨啦。即係我成日覺得，如果你搞咗個政黨嘅話咧，其實咧你係應該要為咗嗰個政黨嗰個長遠發展，或者佢嘅政治影響力，即係爭取最大政治影響力而去參政嘅，就唔係講呢啲咁樣嘅計。所以如果真係要冒呢個險，我覺得真係李卓人冒好過張超雄。一定啦。如果你覺得你哋新西已經紮根有基本盤，咁張超雄實送到入去㗎啦。咁唔係何秀蘭都可以選翻新東㗎，唔好忘記何秀蘭係喺新東做過立法會議員㗎。係，咁佢哋冇理由白白放棄個港島㗎嘛。俾第二個咁你都可以咁講啊。你邊個選啦？李卓人你白白放棄新西咧？咁有人接到啊嘛。咁新東如果港島冇人接到嘛，驚。我即係咁提出啫。喂，仲有少少時間講埋工聯會，我覺得要係即係我唔知你係稱讚佢定嘲笑佢啦。就係亦都同何秀蘭有關事，因為咧呢件事咧啲人都係走去問何秀蘭㗎。當年何秀蘭就叫過大家唔好交稅啊嘛，係嘛？今次工聯會咧就帶頭叫人遲交電費啫，唔係唔好交。所以呢篇報道個標頭啲工聯會頭倡緩交電費，金地式抗爭一觸即發。不如我講俾你聽，我私人係點樣交電費嘅？我係永遠係交上一個月嘅電費。我係即係佢即係紅色單出咗你至交嘅。唔係，佢俾一張單我。前一個月如果你咁講，佢俾一張單我唔交，係啊，因為佢再出第二張單我時，咁我就係用第二個月嘅時候，我交翻上一個月嘅單，係永遠都係咁樣。跟住下個月佢又出一張2個月疊住嘅單俾你。係啊，跟住我交翻第二個月嘅單咯。首先我半年冇交過電費。
我因為呢一年係有電費減免5蚊一個月㗎嘛，咁咁一路佢係減到即係一路有扣減啦，咁我就用都唔止用150蚊嘅，咁但係咧佢張單如果個銀碼係細過你擺喺佢嗰個電燈公司嗰個 deposit 嘅話咧，佢基本上就唔會梗係唔係啦，梗係啦，梗唔係啦，商業一定唔係先咯，你商業梗係唔係啦，幾千人咁咪真係唔同啦，端端屈人幾千人 deposit 喎，係啊，我唔明要俾佢做乜，咁所以就你商業隨時忽然間你用過好多電啊嘛，跟住走咗佬啊，又執咗粒啊咁噶嘛，咁所以就我只要嗰個額我一唔過嗰個 deposit 嘅咧，我係真係呢幾個月都冇交電費嘅。我見到你好似有張幾百蚊嘅，係啊，叫交㗎啦。係啊，唔係其實呢個就我試過係出紅單至交咯，即係叫你即時交啦咁樣。唔係嗰啲7日定咩14日通知嘅。咁我贊成呢個做法嘅。其實工聯會倡議呢個做法好耐已經講就話，但係就同金地式抗爭就冇關係。提出嘅，我覺得應該全民一齊罷交咯。嗱，當然你話如果你唔交，咁佢就會 cut 你標啦，最後要你俾翻幾多100蚊折翻個標費啦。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全棟大廈，咁佢夠唔夠膽死全？唔好話全民啦，即係全棟大廈或者全個區咁樣咧，佢夠唔夠膽死呢個叫你即係成個區變咗黑暗區咧咁樣？我相信電燈公司都唔敢嘅，所以反而你啲區議員咧可以試下搞下喺地區嗰度咧試下罷交。但係佢哋講到話，如果全民都係最尾嗰剎那，即係可能出紅單你先交電費，會唔會令到即係要問翻啲即係啲數字敏感啲，令到電力公司個財政壓力好大咧咁樣？唔會咯，因為佢哋應該有好多 cash base。係啦，唔會咯。對唔住，呢兩間公司嗰個現金嗰個即係儲備嗰種高法係你都幾難想像。係咯，其實同埋 utility 好穩陣。同埋你要明白，再加上呢兩間電燈公司咧，佢係一個集團。一個係即係當然係長實嘅集團啦，另外一個就係嘉道理家族啦，佢嘅本身嘅業務唔單止包括中電啦，亦都有酒店啦，亦都有其他嘅即係大型嘅物業公司啦，咁所以咧就係唔會怕你嘅。唔係，不過我想話俾黃議員聽，其實而家好多香港小市民咧都係用緊咧出警告信咧先交㗎。冇錯，起碼呢度在座幾個人都試過嘅。即係留翻啲錢買餸。我唔係試過，我係根本就係咁嘅一個人。唔係你哋疊住2個月啫嘛，頭先你冇話出警告信啫，咩幾多日通知截電咧，你先至交。下一步就係咁噶啦，好就嚟。咁呢個可以係一個姿態嚟嘅，但係始終嗰個根源我都講咗好多次啦，就唔係呢個問題，唔係話動員小市民去俾電力公司個壓力夠大，而要到電力公司屈服咯，係咪？係冇錯，要係呢個政府係啊，而且呢個係政府嘅責任嚟嘅，因為最後係政府同呢個電燈公司咧係傾呢個咁樣嘅即係保證協議嘅。其實咁嗱，而家亦都有好多即係市民揾翻啦，當年咧民主黨好似支持呢個新嘅利潤協議嘅方案個噃，咁即係所以咧，我哋都真係要揾翻啲投票記錄出嚟啦，然後質問翻點解當初你哋支持，即係當然你而家可以出嚟嗌啦，你咪同政府一樣咯。就係咧，你簽咗，然後其實而家出嚟咧就大大聲咁咯。咁呢樣嘢我覺得都要揾翻出嚟。如果唔係嘅話咧，即係又成日屈，即係淨係俾，尤其是嗰啲保皇黨加埋嗰啲偽民主派，成日咧死貓俾政府食咧，我都覺得唔公道㗎。你自己有份支持，唔好扮嘢啊！阿鄭耀棠話：希望影響中電嘅現金流，不過叫小市民就住喺中電發出警告信前好交啦，以免被罰截電咁樣。唔會影，即係影響到中電嘅現金流嘅。我對於成件事就我覺得兩電係完全冇問題，唔好夾硬呃個良心企業落去俾佢。根本成件事衰在就係政府同埋嗰啲護駕嘅議員。冇錯，我係商業嘅機構，我梗係賺到盡啦。你都傻，邊有良心企業？咪儘管你工聯會去玩下咯，你即係有佢話最少2萬個家庭，咁每人攞張紅單出嚟遊行啦，即係可以啊！嗰2萬個人咧都已經出咗呢個7日截電通知書啦，我哋一齊去。即係你要做公民抗命嘅，咁我都唔阻止你嘅嚇，咁咪試下咯，係咪？或者你唔一定公民抗命添啦，呢個即係抗議啲私營企業啦咁。咁另外一個咧，即係真係而家嗱變咗嗰幾個特首候選人咧，都開始講翻嗰啲即係究竟兩電嘅問題咧，因為呢個當然係最後最關注嘅問題咧。有冇人夠膽講國有化嗰兩電佢咧？唐英年講話係輸電同埋發電係可以分開啦，即係可以。但係你簽咗啦，而家咁你點咧？幾時咧？10年。10年。咁點咧？咁樣係嘛？你要短期內解決呢個問題係咪就係將佢起碼將佢嘅電網國有化咗先咧？咁修改法例咯。
梗係可以啦，呢個我哋講過好多次啦，因為政府係大晒嘅，係啊，政府係大晒嘅。其實你肯咁樣做咧，其實你只要你肯咁樣做嘅話咧，嗰兩間公司咧就唔會咁。其實你唔使一定做啊，你做到好似你真係會做，佢住佢啫嘛。但係呢啲人講嘢就唔講啦，好似而家反而咧就講埋呢啲咧10年甚至15年內都做唔到嘅嘢啫。我應該要開放電力市場咯，咁樣3年前已經講啦。當年你就係拖住冇做冇討論啊嘛，仲要肯同人簽埋15年嘅約啦，咁你點算先？點同你計先呢條數？好啦，今日節目時間夠啦，呢個平安夜錄播嘅妄想最大黨，同大家再講多次聖誕，劉墉唔講啊，聖誕快樂，拜拜。講英文咯我，拜拜。Merry Christmas， 香港人網香港人網咁講至好聽。錢打到嚟，錢翻晒埋嚟。逢星期5晚11點半，沈大師沈振盈、高輝、小兵總結分析一周財經形勢，有大師指點，自然人人有前途。香港人網咁講至好聽。你有興趣投身配音行業？香港人網舉辦嘅專業配音技巧訓練課程就啱晒你啦！專業嘅導師加上設備齊全嘅配音室實習，助你掌握對白、語氣、節奏、情緒、聲線嘅運用技巧，同埋電影、卡通片、廣告、電視劇集等各類型配音工作嘅要訣。表現良好嘅學員仲有機會獲派配音工作。想知更多有關詳情，即刻登入香港人網討論區啦！中國富強金融集團股份編號290，專注服務中小型資本市場，提供證券買賣、資產管理、財富管理及品牌推廣，助你把握先機。即係無端端行到出街要特點咁樣，因為我會好直觀地諗，佢凍就扯天旗，咁你暖翻咪會跌嘅。咁你不如攞個燙頭，咁你街舞啊咪？逢星期1至4晚10點，5個一夜情，早就敢愛。Merry Christmas， 香港人網，香港人網咁講至好聽。唔潮唔吹，主持 Justin、Joey。係啊，因為呢排養人聲，係。歡迎大家收睇唔潮唔吹。喂，咁首先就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Happy New Year. Happy New Year. 聖誕快樂。好磁性啊！你把聲。聖誕快樂。聖誕快樂，咁多位。OK，咁另外咧，喂，其實仲有個喜訊嘅，仲有喜訊咧就又有喜訊，哇！真係好開心。接二連三，喜事連連噶嘛，就嚟過年啊嘛。係。第二個喜訊咧就係我老闆蕭定一先生咧已經係啦，將為孕婦做爸爸啦。冇錯。係會嚟緊有個 B 嘅，我以為你話榮升做孕婦添，孕婦，孕婦嘅，恭喜晒阿蕭生先，恭喜晒，恭喜晒。